政府的行政暴力是不是粗暴啊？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没有答我，为什么一个民望这么低的局长，你委任他做政务司司长，公然与长全香港市民为敌？你解释我听，你没有答我。曾经是立法机关不可或缺的声音，颠覆议会文化，提高议事质素，前无古人，睇怕都后无来者。政治伦理是一门社会科学嚟噶，你唔识可以帮你上堂啊！我讲亚里士多德，讲柏拉图，讲孔夫子，讲孟子，孟子啊，两千几年前点讲啊？民诸一夫就也，未闻是君也，识唔识解啊？最冇政治伦理就系你。即系我哋好多议员都中意话啊，啲选民叫我问乜，系咪啊？咁然后咧，佢亦都试过有一次咧，就系有个五岁嘅小朋友问佢房屋问题。嗱，我就好多选民俾压力我嘅，我系民选议员，佢就叫我问佢一个问题，讲咗好耐噶啦，就系问佢几时死啊？基层捍卫基层利益嘅所谓左派嘅议员咧，呢有几多个？系咪喺个扶贫小组里边梗系多啦？你点会听得入佢哋嘅说话啫？所以你由头至尾，第一就系认屎认屁，政府做咗几多嘢？玉敏耳坛搞事佬，经典重温，全新制作配上中文字幕，逢星期二晚上10点播出，请付费支持，多谢大家。我是杜汶泽，你仲唔课金？玉敏踩场，现在同你剖析政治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欢迎收睇《玉敏踩场》，今日是2022年的8月25号。咁啊，提醒各位咧，而家系交月费的时间，咁啊，希望大家爽啲手，支持 My Radio 继续发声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其实我哋有啲节目都安排紧嘅，但系即系人手问题啦吓。咁我上次都同大家喺度讲过，我哋会搞一啲台湾节目嘅。咁因为我哋要喺呢度有个即系。譬如我而家即係已經有個新嘅網址，咁又要揾人去揼揼嗰個myradio.tw 先得嘅啊！咁我哋即係都希望呢度即係可以開拓咗一個即係國語嘅市場。咁當然唔係台灣咧，淨係係咪？因為如果你做國語節目咧，有全世界都係睇到噶嘛。而家係咁都嗰啲講國語嘅人可以睇嘛。咁多大陸人，咁多台灣人係嘛？咁所以咧。想想下，雖然我的國語麻麻地啊，咁但係 OK 啦，咁都可以揾啲嘉賓啊一齊嚟做節目啊。咁我初初嘅即係構想咧就係、是、我係做訪問嘅啫，揾一個係我唔會表達啲咩意見嘅。咁但係節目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講一段咁之類咁樣。咁我亦都同呢度啲朋友傾過嘅啊。咁大家都樂觀其成。咁當然就要籌備啦，係咪？咁所以都係需要錢啊。講嚟講去，因為呢度咧，你請啲嘉賓嚟做節目咧，就係要俾錢嘅，咁啊，所以呢度嗰啲名嘴，佢走好多個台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來來去去，其實你數埋咧，我數過最多20个嘅就加埋係，係嘛？咁當然呢20个人裏邊咧，即係專業係就係要做呢啲 show 嘅，有啲咧就係因為佢係議員，佢一定要去曝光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即使佢要曝光，就唔係話。你不俾錢佢，佢都去做喎。如果你請個立法委員，請個台北市市議員上嚟做節目，你一樣要俾呢個收錢佢嘅喎。佢嗰啲叫做通告費，誒喺呢度叫通告費，即係出一個錄影嘅通告俾你，跟住你就要俾錢人哋。咁我哋香港叫居馬費。譬如我做呢、這個鬱敏會客室咧，每一個嘉賓上嚟，我都俾居馬費佢嘅，係嘛？即係幾多錢唔好講啦，一定多過呢度。OK。呢度咧就5000蚊台幣到嘅，有啲價碼就咁啊，去到1万嗰啲就唔多嘅，5000好犀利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佢數多咧，佢揾到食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有啲知名度高嘅節目，自己整一個自媒體咯。呢度有幾個係好多人睇嘅，咁佢自己有一個 channel 嘅啊，咁佢咪可以又有YouTube 嘅廣告費收入咯，咁樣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而家喺度整緊嘅，同埋呢度咧都要可能，因為到時如果要做節目嘅時候，嗰個設計啊都要改一改嘅啊，咁即係呢個順便同大家講下。咁喺香港或者喺美加、澳洲
啊、英國嗰啲朋友啊，即係我哋啲香港朋友，咁你一樣可以睇。咁我哋有字幕嘅嗰啲咧，就冇辦法做直播，因為我打字幕冇辦法做直播。台灣呢啲節目咧就好難做直播嘅。OK 啊，咁啊，佢哋啲人都唔願意嘅喎。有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嚟嘅人係嘛，都係錄影啊，可以剪啊，係嘛？邊啲講得，邊啲唔講得啊？咁樣好咁啊，今日咧就即係要講下香港嘅疫情啦，因為越嚟越嚴重嘅。其實而家大家都睇到嚇，即係可能有呢個 Omicron 嘅變種啦 ，BA.5 咁啊。其實台灣一樣，我台灣呢一個禮拜入邊啲病人，譬如話台灣一路咧就希望可以壓到落去，即係差唔多慢鬆啲啦，咁啊可以落翻啲啦。點知呢個禮拜全部都係二萬嘅。嗱，上個禮拜試過去到萬六、萬七啊嗰啲咁樣。咁而家又係兩萬幾，嗱兩萬幾係嘛？咁啊，琴呢三日咧就高啊，所以衞生當局都認為會有一個新嘅第五波嘅爆發啊。咁所以而家究竟點去敵，即係去面對呢個疫情咧？咁香港、台灣、大陸三個即係華人地區啦，你冇話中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而家講親中國就好敏感嘅，中國係代表中華人民共和國噶啦，已經俾佢佔據咗呢個中國，所以中華民國就好凄涼嘅，係咪？咁你中華民國明明就係中國嘅，咁呢度係講中國咧，就係屌你咗中共同路人嘅咁樣嘅，而家係。咁但係佢嘅國號啊叫中華民國喎，咁你話係咪凄涼啊？你話係嘛？咁中華民國咁你咪就中國咁啊簡稱係嘛？咁唔係喎，而家簡稱中國嘅就指中華人民共和國喎。所以呢個對台灣嘅中華民國咧，即係嗰個影響係好大嘅。咁你點搞咧？係咪先？係嘛？所以搞到大家都好混亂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唯有話啊，我係華人啦，咁啊，最多係咁樣。你話啊，我係中國人嗰啲，哦，你係中共嘅人，屌你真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台灣咧總人數都去到五百幾萬嘅咯，咁你等於成個人即係台灣嘅總人口2300萬，即係差唔多而家係五分一，即係四分一至五分一之間。咁其實好快咧就變成四個人一個人中。同埋喺台灣咧，亦都好多朋友話俾我聽，有好多黑數，係嘛？黑數意思係冇人去報啊嘛，即係嗰啲唔冇報，你查唔到邊個有冇確診，係咪？佢屋企啦，或者佢總唔去醫院，又唔報出嚟，咁你嗰啲就叫黑數。咁所以有好多人估計，其實而家講緊咧，都可能有1000萬人確診嘅咁樣。咁有啲人就會咁樣睇，如果還掂都係啦，大家中曬咪冇嘢咯，係咪免疫係嘛？咁香港呢，我哋睇下香港呢一個禮拜數字，咪又係一路升㗎啦，大家睇到係咪？所以而家呢就即係衛生當局話好快會變得慢㗎啦，即係每日。咁當然比起之前舊年或者今年年頭嗰啲幾萬呢，就相對好似少咗啦。咁嗰陣時平頂白行死好多人啦，咁而家每日即係死亡嘅人數相對就係個位，即係唔係十位數啦，都唔係個位數，有時係個位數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睇下嗰個即係死亡嘅數字咧，如果同台灣比較，香港其實如果用人口比例嚟計咧，係多過台灣嘅喎，大佬係嘛？台灣你五百幾萬人確診，但係死亡人數係9700，即係截至今日為止，香港咧就148萬人確診，但死亡人數咧9600，咁即係爭少少係嘛？咁如果用人口比例嚟講，咁台灣嘅人口係等於香港嘅三倍，係咪？咁所以香港嘅即係所謂死，即係呢個死亡嘅人數咧，即係呢個疫情嗰個死亡嘅人數咧，其實咧論人口比例係高過台灣嘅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就想講香港啦。嗱，台灣咧起碼而家嗰個即係死亡數字相對嚟講咧，每日都係講緊係可能係幾廿個咁樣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對香港嚟講咧，大家都睇到係咪？你一方面咧，嗰個動態清零基本上係冇咗噶啦，係嘛？冇人噏啦，中國都唔噏啦，而家係咪？咁所以習近平其實好冇面嘅，即係講就講。呢三笪地方曾經一度不謀而合，都爭取動態清零，但係今時今日如何咧？你等於變相同病毒共存，但係你又唔敢認，係咪？又唔敢公開講，包括台灣都係 ，OK， 你都唔敢行出嚟。哎，得啦，我哋與病毒共存，冇即係衞生當局都唔敢講，
都不能掉以輕心，話好謹慎，都亦有好多防控措施咧，都係限制咗人嘅自由嘅。OK， 係咪？即係譬如有啲外國人啊，我喺美國嘅時候，咁大家傾呢啲問題嘅時候，妖佢哋係好難理解點解你啲人仲要戴口罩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嗱嗰個唔戴口罩，即係除咗話，我呢個係人權或者自由啊。這個所謂即係理由啊，咁但係有啲人就唔用呢個理由，佢都話你講效果冇用。佢話而家嘅情況就係、是、你話已經爆到咁啦，係咪先？爆到咁嘅話咧，你就真係只能夠當佢流行性感冒，啊冇得傾噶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台灣都係噶啦，有啲人即係、就是、有啲人即係。就是就已經係用呢種心態啊嘛，好簡單，你戴口罩，你去到食嘢，隔離台又冇隔離，最喂舊年爆嘅時候，哦又冇初頭唔俾你食添啦，直情好似香港咁啦，係咪限制你堂食添啦，台灣有樣有試過限制堂食噶，所有嗰啲即係呢啲餐飲業幾乎係停擺咁滯，係嘛？好啦，而家你如果喺台灣，你出去食飯咧，喂大佬邊有隔離啊？邊有整塊板落去啊？啲自助餐啊，大佬以前都仲喂，你冇得自己夾餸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或者你要戴個口罩同埋隔住啲嘢，隔住嗰啲個膠片啊，你明唔明？咁你唔可以即係其實我冇個圖俾你睇啊。其實就係點咧？有一個空位俾你伸到隻手揸住嗰個鉗，同埋要戴手套去攞食物咁樣嘅。而家咧，你行出去睇嗰啲自助餐，所謂食到飽呢度，喂大佬。口罩又唔戴，咁啊喺度講緊嘢，攞夾嗰啲餸，係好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咁但係而家講緊日日都兩萬幾嘅喎，係嘛？所以香港嘅情況，嗱我唔係好清楚香港嘅情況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都有嗰啲紅藍黃馬安心出行，你都繼續限制啲人嘅自由嘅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有啲人話唔戴口罩，即係我哋喺美國嗰啲人話唔戴口罩，佢冇效啊嘛！你戴口罩就唔代表你冇嘢啊嘛！即係佢哋嗰個睇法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咁但係香港而家呢種情況咧，即係你個政府老實講，尤其是而家呢個新政府黑警超呢、這個李家超政府，好巴閉出到嚟，係嘛？屌又新編要開新編，屌真係兩個月啦，而家做咗啲咩咧？呢兩個月做咗啲咩咧？嗰、那個疫情就不斷爆，係嘛？你係無計可施，係嘛？即係我話防控疫情無能啊，絕擁曬字就有勁啊！屌你啊！真係李家超政府不務正業，漠視民生困苦。呢兩個月大家就睇得好清楚，呢、這個咁嘅濕鳩政府係嘛？每日就行出嚟做啲咩嘢咧？就話呢班人唔好先講呢班人嘅質素係有史以來最低嘅，由1997年7月1日到而家係嘛？你數下比較下歷屆政府係嘛？呢一屆政府嘅成員係水準最低嘅，水平最低嘅一屆，係嘛？狗屎垃圾一大堆，係嘛？喂，嗰陣時嗰啲仲有根有強啊，大佬！包括你即係有咗高官問責制之後，董建華第一批委任嘅嗰啲所謂問責局長，都叫做似模似樣啊，係咪先？雖然我哋嗰陣時都批評佢啦，係嘛？但係起碼嗰啲人，喂，都係有翻咁上一份量啦，係嘛？好多都係嘛？而家嗰啲係咩咧？嗰啲政治助理咪喺啲報館度揾咯，喺啲傳媒或者電視台度揾咯，係咪？屌即係嗰啲真係，喂對公共政策係一無所知，係嘛？咁佢又做政治助理啦，又做副局長啦，係咪？咁啊跟住喺民建聯啊或者其他嗰啲政黨裏邊就揾人啦，係嘛？即係大家分豬肉，係嘛？去做副局長，係嘛？喂，你有啲連個樣你見咗第二次你都唔記得佢個樣嘅，同嗰陣時嗰啲官行出嚟，個個你認得佢噶嘛，大佬，係咪啊？仲有一大批咧，就係嗰啲幹練嘅 A.O. 嗰啲政務主任上位去做噶嘛，係咪？而家嗰啲係咩啊？嗰啲係狗屎垃圾。好啦，狗屎垃圾就其次啦，仲要排隊出嚟柒，係咪？最好笑就係大家印象最深刻嘅就係、是，為呢個佩洛西阿 Lance 去台灣，咁關你叉事咩？大家排隊喺度表忠，係咪？排隊喺度做政治表態。
喂，你寫篇咁嘅嘢係咪要好嘥時間啊？你林定國喂假假地係資深大律師，做過大律師公會主席，你要出一段咁嘅聲明係咪？咪照抄咪得咯，就係攞大陸嗰、那個即係嚇嗰啲外交部嗰啲發言人嗰啲抄頭抄尾係咪？教育局長又要表態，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表態，勞工及福利局長又要表態。喂，而家啲失業點解決？喂，你工人嘅人工咁低，咁你個勞工局長係咪要？勞工及福利局長係咪要關心呢啲問題啊？你有個醫務衛生局局長冚家產，你唔搞掂呢個疫情係嘛？你就走喺度講一個中國，係台灣係中國不可分割一部分，又譴責美國啊干預呢個中國內政，成班契弟係嘛？喂，你做官你高薪厚祿，一個月幾十萬，幾十萬就愛你喂管埋外交係嘛？咁你有王毅係嘛？有嗰啲咁嘅即係阿汪文斌，有華春瑩係嘛？有呢一扎咁嘅外交戰狼係嘛？咁仲需要你哋呢啲人去講呢啲嘢咩？呢啲咪叫不務正業咯？但係漠視民生困苦，而家嗰啲人生活幾艱難咧？係嘛？你呢班官有冇睇到咧？係嘛？你而家唔使睇啦，咁梗係個個幾十萬一個月，幾廿萬啊！我哋而家啲打工仔揾萬零蚊嗰啲，又要交貴租，係嘛？點解輪公屋咧有排輪，係嘛？百物騰貴而家係，係嘛？呢班人係嘛？個個知幾十萬人工，呢啲人工係喂香港人納税俾你嘅大佬，係咪？即係午夜夢迴啊，應該瞓下，你喂你即係你發惡夢都會扎醒啦，唔緊就天收你啦，尤其是你卓永興，休息一陣。